好，歡迎翻到嚟8月8號 U 仔 Podcast。我哋今日睇下啲，我哋今日轉個形式啊，快速睇啲多單新聞，立立雜雜先，好嘛？咁啊，第一單睇下佛山啊，流壽司郎啊，有條毛啊，哇！嗰個蝦壽司上面有條疑似一條攣攣地嘅毛啊，大家自己幻想，我唔講到咁出啦。呢個唔知咩毛啊，唔知係膠毛啊，定係 anal 啦。咁啊，佛山市有個黃女士啊，哎呦，點咗一份三蝦壽司。喂，呢個我知邊隻三隻蝦嘅，即係咩甜蝦啦，跟住有兩個熟蝦定乜鬼嘅，我知邊個15蚊咁你點？咁啊，突然間食下，哇！我當佢係 anal 啦，好冇啊？見到條 anal 啊，撚噶，哎呀！咁啊，佢反映俾會員聽啦，有俾嗰個8折佢啦，唔係啊嘛？哇，咁核突！咁呢啲壽司師傅喺裏面搞咩咯？點解搞後會有條毛咁咧？喺裏面廚房搞咩咧？做下可能痕啊，好痕啊！痕咁咪奀咯，奀嚟奀咪唔覺意閪到落去咯，仲使講一哎喲！咁啊，第二單講咩好啊？有個深圳酒店驚魂啊！哇，好驚喎！睇下咩料啊？瞓下覺啊，張床單自己着喎。哦，唔係啊，我上個禮拜去汕尾都係啊，佢 sensor 嚟噶嘛，佢懶係高科技咁我哋一起唔係啊，張被揩到個床下底嗰個位咧，佢都自己着噶。我覺得係 sensor 咯，有好嘅。咁你起身摸唔到燈掣嘅，你揩到都幾好噶。咩事咧？咁啊，龍華區啊，有對夫婦啊，嚴重客房安全事件啊，做咩事啊？咁呢對夫婦瞓下咧，突然間發現自己咦睇到光喎，咩料啊？上天堂啊，見到光啊！咁點咧？嗱，就咁嘅。佢話憶述當其時係點咧？哦，唔係啊，原來係咁啊！哎呀，原來係突然間有個陌生嘅男人開咗門入房啊，開埋燈啊！哇，唔係咁恐怖嘛？令到佢哋好受驚啊！跟住佢哋就走去清晨先走去前台投訴，唔係啊嘛？可能冇人啊，可能冇人啊。佢話要點樣清楚了解翻發生咩事啊？佢哋兩個好嬲啊！原來係安全漏洞啊！哎呀，喂，其實我又想咁講，你夜晚黑瞓覺，你就算鎖咗個門鎖咧，你都應該要即係鎖多重嗰個人手嗰個鎖啊！即係大家應該知我講咩，即係你除咗本身嗰個門鎖係可以用時卡開之外咧，你係可以再落多一個人手，即係有時卡都開唔到嗰個鎖啊嘛，係咯，我真係嚇死呢單嘢。好，咁咪講埋呢個啦。內地阿媽咧就話啦，不要臉的人得到一切喎，喺香港嘅居港心得咯，咩料啊？佢話點樣融入香港嘅社區節奏呢？移港嘅內地人啦，咁佢係透過人才計劃嚟香港嘅內地老母啊，喺呢個社交網站小紅書啦，就發文啦分享帶住個6歲仔呢，跟住呢個香港已經大半年噶啦半年啊，咁佢又話啦香港人不要臉就得到一切，即係喺香港啊，係咩？睇下點？睇下講咩？好，咁啊點講咧？嗱，佢初時嚟到香港咧就俾人哋笑啦。哎呀，我哋唔敢講日語噶，會俾人笑噶。一開口咧發音唔準啊。咁本地嗰啲街坊咧同外國啲家陣咧就好落力交流。其實我覺得唔係咯，我對嗰啲鄉音嘅人其實冇乜感覺噶，真係冇歧視冇成，我自己就算你哋講錯，我都唔會怪你哋。我反而即係我冇乜歧視性，我反而欣賞你哋咁講添真係噶。我反而喺香港聽到普通話，我反而冇咁舒服添啊！
你反而用鄉音講廣東話咧，我覺得 OK 喎。咁佢決定去呢個學校嘅家教會同埋社區中心咧，厚住個面皮，就詢問一啲免費兒童活動啊，或者一啲本地嘅支援啊。咁佢話啦，咩大蛙喺中環海濱玩啊，見到啲僆仔啊，直接衝上去問一句啊，一齊玩啦咁。哦，我諗冇人會拒絕你咯。哦，你僆仔嘅無國界噶啦，講真，唔通見到個巴基斯坦衝埋嚟唔同你玩咩？係咯，唔會噶，係咯，我都唔會噶。咁世界小朋友玩無界限噶嘛。咁佢原來呢個大媽咧住喺九龍區噶，九龍塘區添啊，哇，咁有噶。咁係人哋人才嚟噶嘛。咁令到佢以往喺內地唔好意思講價嘅佢呢，喺內地冇講價嘅咩？佢決定留喺香港放低呢個包袱做慳妹啊！例如去到呢個超市呢，買到啲唔新鮮嘅水果啦，佢就理直氣壯要求客戶服務員退換喎。例如帶呢個細蚊仔行科學館啊、太空館呢，入門第一句問啦，有冇優惠啊咁講。我又唔係不要臉啊，喂，唔係不要臉，香港人係咁噶喎，呢個係香港本土文化嚟噶喎，攞優惠呢啲嘢，攞着數。喂，你唔攞，我覺得你戇居喎，反而係啊，香港人係攞着數噶啦，正常噶喎。你唔用反而覺得你奇怪，我覺得。嗱，咁啊，佢又咁講啦。香港呢，嗱，講求規律同效率噶，咁佢明白啦。你唔講呢，人哋就默認你 OK 噶啦，所以佢亦都學會喺香港嘅投訴文化。識玩投訴叻仔。嗱，個仔咧喺學校興趣班遇到啲唔適應嘅嘢咧，佢就唔會忍噶啦。即刻 send email 俾老師，即刻當面溝通，正確啊，態度正確啊，啱喎。咁網民話啦，只要唔尷尬嘅，尷尬就係別人。我啱啊，喂，呢啲啱喎，全份嘢都全部係佢終於你係正式融入咗香港嘅溝場，唔係厚面皮，係咯。咁亦都有個網民講翻啦，咁我哋翻大陸都係講啲爛嘅普通話啦，只要你唔尷尬，尷尬住。嗱，我又公道啲講，就算你翻大陸講啲好爛嘅普通話，啲內地人都唔會笑咯。我好少遇到，我冇乜俾人笑，甚至乎人哋講得人哋覺得我講得好聽添啦，真係噶。佢哋話你講得好，我問佢我係咪講得好差？我問佢哋，佢話唔係啊，你講得好聽啊，真係噶。佢哋咁講噶。我而家都成日講普通話啦，講真，其實我而家講普通話多過講廣東話噶，同大家講，即係同大家講，真係噶，因為我識咗個朋友識咗個朋友仔喺內地，我哋成日見面噶嘛。因為我同佢好見得好密嘅，所以我而家講普通話多過講廣東話噶，除咗開台之外，真係噶。咁我喺香港生活，我都唔使同人接觸嘅，都唔使點同人講嘢，兩句咯，買嘢嘅時候講兩句咯。所以我呢個台係訓練緊我啲廣東話唔好退步啊。真係噶，真係噶，係啊。咁所以就講埋我少少個人嘅分享啦。我生蛇嗰度咧，琴日再去睇咗第三次啊，係啊，第三次醫生啊。咁佢就要我食多3日嗰個抗病毒藥啦。咁我前晚未同大家講發燒嘅，咁啊琴日好翻啲噶啦。咁佢又我想讚一讚大陸啊。咁我同醫生講翻啦，我有發燒喎，前一晚咁佢就好。佢就話啦，咁好擔心，唔好擔心嘅，佢好似應該係做開，佢話咁啊，要同你抽一抽血喎。哇，心諗咩料啊，無啦啦抽血嘅。佢話係啊，因為你之前冇發燒，突然間琴晚發燒呢，係擔心你可能係其他病毒或者細菌引起嘅，就唔關呢一個帶狀疱疹啦，正式叫帶狀疱疹，即係生蛇。咁所以同你抽抽血睇下係咪其他細菌或者病毒引起。我心諗，我即刻問，喂，幾耐啊？要等幾耐啊？10分鐘啫嘛。10分鐘冇嘢啊嘛？你分得快到咁啊？所以點解我咁中意大陸呢？我係服佢哋啊！你試下喺香港診所會唔會同你搞呢單嘢？我同你講，90%唔會，佢哋會繼續有你嗰日 head。點解呢？
第一抽血，診所冇得抽，冇得抽點啊？就算佢幫你抽，佢寫張紙你去 lab 嗰度抽，lab 抽完要化驗，起碼一個禮拜，成單嘢起碼最快都要一個禮拜後先至有結果，我相信啊。OK，你去健康院抽，你去普通門診抽，得有得抽，抽完要等個 lab 去健康院收血，再翻個 lab 驗完化驗等結果，都係差唔多最快一個禮拜。我估我經驗啦，應該話大陸10分鐘抽埋血，睇埋醫，跟住抽埋血攞埋報告，再揾翻個醫生，前後唔到20分鐘，頂你個掣。我成單嘢入去等埋攞埋藥，搞咗40分鐘8個字，翻出嚟，服唔服？服啊！我真係好欣賞大陸嘅效率啊，好服啊，係咯，好正，所以就同埋好開心。我發覺原來喺大陸睇醫生係好開心，因為平啦，抽血幾廿蚊嘅啫，唔知30-40蚊定20蚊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太平唔知。跟住呢，睇嘅時間呢，我唔知點解係冇乜老人家睇醫生噶。係啊，調翻轉我琴日去睇係好多後生女去睇噶，3-4個啊，見到靚妹仔咯，整雙座咯，擦雙座咯，同埋抽血嗰個護士微微呢，好靚女啊，我見到佢隻眼，睇到我都開心埋一份啦，哎唷，咁呢就所以係咯，唉，翻大陸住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俾個 like 啊，拜拜。